各位好，咁啊歡迎繼續收睇啊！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 ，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啦。咁啊話咁快，2026年第一條片，咁啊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哇！呢排啲假期真係多啊。咁啊呢6條片咧，唔係，唔好講咩。2026年第一條片咧，咁啊揾嚟5隻金3隻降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咧，直接可以 WhatsApp 打俾我618041313。咁亦都希望咧。大家睇一睇，大家依家睇緊呢個 K 集嘅分享，我希望大家訂閱咗先啦。訂閱咗之後咧，撳一個加入嘅掣，咁啊裏邊咧會有第二啲片可以睇嘅，啲買賣嘅片。但係大家如果唔想睇呢片就唔使撳入去噶啦。咁啊裏邊咧就但係要收會費，一個收5蚊嚇。咁啊大家亦都有喜歡嘅，可以直接 WhatsApp 打俾我618041313。其實細佬我自己喺 Facebook 嗰度咧都開咗個香港貴金屬手錶分享交易區，咁大家可以加入去睇睇啦嚇。但係依家因為太多人啦，咁啊我轉咗做私人群組，咁要管理員批先入得嘅。咁啊，裏邊會有啲買賣啊、分享嗰啲嘢啦，咁同埋我小弟Carlos 亦都會有個版頁係我自己嘅。一陣咧影片下方會擺條 link 喺度，好耐冇講呢啲嘢啦。咁有時都冇得懶，有時啲朋友想睇多啲圖片，或者話點解直情問我點解你唔擺嘢出嚟咧？咁因為一個人真係做唔到咁多嘢，真係嚇。咁我盡可能啦。咁我依家拍緊片嘅時候，我已經掉好啲嘢上去㗎啦。咁我希望咧就幾方面可以睇到多啲嘢。有啲朋友想睇啲detail 啲嘅相，雖然我可以大膽講擺出去都好企理㗎啦，已經都，但係都最後想睇多啲 detail 嘅，我睇多啲詳情嘅，你可以登入 Carlos 嗰度睇睇嚇。嗱，逐隻開始啦。嗱，喜歡 WhatsApp 打俾我618041313。1號先 IWC Portuguese 型號3714-15。咁呢個 Portuguese 咧其實都出咗 N 咁多年㗎啦，由我啱識買錶嘅時候30年前已經有㗎啦，咁亦都好多個版本嘅。我大約2個月前左右咧賣咗一隻咧，就個面咧係黑面，但係灰色內圈嘅。咁嗰隻咧就新裝自家機芯，咁呢隻咧就舊裝嘅麥底嘅，麥底其實用7750改出嚟嘅啫，自動嘅41mm直徑，咁啊配上一個代用嘅鱷魚皮帶雙面嘅好新嘅條帶，咁啊原裝嘅18K Rose Gold 嘅針扣，咁另外咧再跟多條原裝嘅白色皮帶，但係短帶嚟嘅。我有理由相信上一手可能係女士買都唔出奇，但係條帶咧就唔殘，但係咧就擺到有啲發黃㗎啦，都我都俾埋你嘅，因為唔係我都抌咗佢嘅啫。其實咁啊有出細卡，但係就冇盒嗱，戴上手，我覺得咧依家要抵食夾大件嘅品牌啊嘅金錶咧，我諗非 IWC 莫屬啊！即係咧，即係喺我自己喺度發掘下、搜尋下啦。第一啲錶唔係太細，又唔係話認真太過 dress watch。雖然有啲文青錶，但係啲 IWC 啲錶都有啲厚度嘅。咁啊，何況咧價錢啊，相對於係好親民。呢個錶咧嗱有卡，但係白卡嚟㗎啦嚇，已經同埋老實講有都過晒保㗎啦，因為呢啲咧物底係好耐㗎啦，已經都產期就係。佢又唔係 T 嘅，咁啊產期呢個都冇夜光啦，呢個都一點夜光都冇啦。咁啊佢就零幾年嘅產品啦嚇，0幾年去到1幾年嘅產品啦。咁咧107克重嚇，而家啲金錶當金價咁上下，mark up 幾千嘅啫，mark up 1萬幾千啦，最多通常有幾千啦。107克重2.853兩，今日59,000蚊，59,000蚊呢個錶其實真係你喂。差唔多3兩，你當斬半兩半好唔好啊？麥底嘅肯定唔似㗎。尤其是咧嗱，今集嗰啲金錶咧，全部係以前嗰啲金錶，依家啲金錶咧，大家有玩就知。依家新做嗰啲，除咗啲某幾個牌子之外，大部分都係越做越輕嘅，咁冇辦法啦，太貴成本。咁但係以前呢啲咧就真係用足料嘅。咁啊18K 金嘅針扣，你當一半重啊！其實咧計翻金咧，你當一半重咧，107克，你當一半50幾克，500中40都4雞幾啦。其實已經都咁呢隻錶降嘅都要錢噶嘛，唔係降嘅都要2皮幾啦。呢啲錶都嚇唔會幾千蚊賣俾你噶嘛嚇。咁啊呢今集59,000蚊，咁我覺得係超級抵。今日幾隻金錶都幾靚，其實呢隻錶我自己都好中意啊。以前咧我係 Dream Watch 嚟嘅，還記得嗰陣時30年前呢錶4萬幾蚊不鏽鋼啊定價。咁啊金啊更加唔敢睇添啦嚇，黑面金釘。金針1號59,000 IWC 3714，大家去上網睇下啦。咁依家呢隻錶咧，以前咧平嘅時候我見過咧5萬蚊左右都見過嘅白面嗰啲。不過依家金價創新高嘅時間，咁我見around一般嚟講，網上世界外國嘅7萬蚊左右啦。咁呢隻算係好低水啊。2號
Bulgari 啊，上一集都唔係上一集啊，幾集前出過啊，又揾多一隻啊 Bulgari BB 38 CLCA， 咁啊38mm 嘅直徑啦，有厚度隻錶嚇，咁啊巴黎釘錶面，咁啊狀態非常之好，又係啊，有個折扣先買啦，唉，即係呢隻咧佢有啲係針扣嘅，爭3幾千蚊，唉，我入貨翻嚟，但係冇計啊，咁啊佢係要咁做，咁啊呢隻咧就我覺得係抵好多啊，物底設計有埋個折扣，你去買個折扣兩皮都買唔到啊個扣嚇，咁啊原裝鱷魚皮帶咁都算係新嘅，咁有少少個扣嘅痕跡嘅啫，其實就咁咧有出世紙啊，白紙嚟嘅啫，但係就冇盒嘅，咁就105克重啊，2.8兩啊，2.8兩就係啦，同頭先嗰隻 IWC 輕少少，其實呢隻錶咧。之前有行家拆過出嚟咧，嗰時啲金冇咁貴嘅時候，呢隻錶已經係5萬幾蚊金噶啦，咁又係幾千蚊錶咯，叫做嚇65000蚊，咁啊有出世紙，咁啊其實攞去用嘅角度就有冇出世紙，隻錶殘與新就冇關係嘅。不過呢啲咁靚，我真係唔捨得啊，真係，即係你好似 IWC 咁啊，冇人要我自己留多隻啦，即係我又咁諗嘅啫嚇，咁啊攞咗翻嚟啦，咁啊呢隻就65000蚊，2號 Bulgari。咁啊 BB 38 CLCA 咁啊65000蚊有出世紙2.8兩，好，跟住3號嗱，今日好多都有出世紙啊，我唔知大家點睇啊，大家可以俾啲意見我嚇，咁我係即係有時我見到企理咁有時啲冷門嘢我就唔理得咁多啦。3號Roger Dubuis Golden Square G40啊，呢隻咧就少有地係背帽面啦，都係限量得28隻嘅啫。咁啊自動有日內瓦印記嘅自動咁啊金妥，咁隻錶咧就原裝鱷魚皮帶，好新啊條帶，大家都睇到啊，原裝18K 白金針扣，咁隻錶仲有出世紙嘅添噃，係冇盒嘅啫喎嚇，有出世紙有日內瓦證書，咁咧隻錶話都幾勁啊，128克重啊，3.413兩，81,800蚊，可能啲朋友會話哇比之前貴咗喎，不過合理㗎啦，老實講金錶隻都貴咗㗎啦，冇貴到先神奇啊！即係有嘅，即係嗰啲幾廿萬嗰啲又冇貴到咯，嗰啲就咁，但係即係有時想揾啲幾皮嘅金錶真係都幾難嘅，依家都咁啊81,800呢隻3號 Roger Dubuis 咁啊狀態極佳，咁啊好有型呢隻。唉，其實呢啲咧又咁講啊，雖然係貴咗啲，但係你同翻以前嗰個價錢嚟比，根本冇得比。我第一隻買隻 Roger 43，嗰時都過10萬嘅，都嚇咁啊。你話依家雖然係二手升翻啲，但係升翻啲有排都未去到以前個位。我記得以前啊03年嗰陣時咧，皇馬咧啱啱阿碧咸加盟咗啊，就嚟香港啊，咁啊嚟香港大球場演出，咁咧就係、啲記者影到咧就係戴住呢就係 exactly 啊40mm 呢隻嘅 Roger Dubuis exactly 一模一樣啊，不過佢就唔係白金嘅，佢係 rose gold 嘅。我記得嗰陣時嚇，嗰陣時我就喺度諗，哇呢錶20幾30萬，自己邊有可能擁有咧？咁啊估唔到今日真係陰公，呢錶都接近稱金咁嘅價錢攞去賣，又係離晒大譜啊！咁啊81,800蚊3號啊，有出世紙嘅 Roger Dubuis G40背帽面白金，跟住4號。咁又係斷稱㗎啦，卡地亞嘅 Pasha 型號2727 42mm 嘅直徑，咁咧就第一代嘅自家機芯8000 MC 大物底㗎嚇，咁咧就隻錶厚度8.7mm 厚，42mm 戴上手就咁樣嘅，咁啊今集啲錶唔會太細隻啦，細極隻 Bulgari 38都唔會話太過細，其實都咁啊。原裝嘅鱷魚皮帶極新㗎啦嚇，咁啊冇乜屈折痕跡㗎。原裝18K 白金接扣，個扣又係2雞幾嘅嘢嚟㗎啦，依家嚇咁啊藍寶石錶冠，咁啊隻錶 excellent condition 啦。咁呢日咧亦都係有出世紙嘅，有出世紙，不過咧就冇盒嘅。咁呢隻錶咧120克重，3.2兩，75,800蚊，自家機芯嘅添嚇，咁啊呢隻。4號卡地亞 Pasha 75,800，其實都好大折讓㗎。當年呢啲錶都係10到問㗎，唔係即係你唔好諗住，大家唔好諗住會有即係除咗我唔係有啲浪琴啊、天梭嗰啲係有嘅，咁有啲5位數金錶，你其他嗰啲金錶全部6位數㗎啦，一開波嚇。今日更加唔使講啦嚇。咁啊臨近年尾，我啊特別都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多啲金錶翻嚟啦嚇。嗱7號呢隻勁抽啦呢隻，嗱真係咧第一次見光嘅啫。Grand Seiko SBGC 004，俗稱3支大炮18K 嘅 Rose Gold。
好少見嘅呢啲錶，咁其實我有冇呢隻錶咧？我自己都有嘅，呢隻唔係我嘅收藏嚟㗎嚇，我係翻多隻咁解嘅咋嚇，我自己愛不釋手啊，唔捨得賣啊，仲喺度啊嚇，嗱，不過我買一隻嘅啫嚇，咁咧就43mm 嘅直徑，咁就透底啦，接扣 Grand Seiko 接扣難能可貴啊，真係嚇，咁啊呢隻錶咧就好少資料嘅，大家網上都好難見到啊！175克重真係好勁啊！即係4.67兩，148000蚊。呢錶咧，當年咧20年前咧，其實都20萬嘅，係實價20萬先買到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嗱都唔怕講，我自己嗰隻咧，其實買翻嚟咧都2-3年前買咧，嗰陣時10頭買翻嚟嘅啫。咁不過呢啲冇計㗎啦，呢啲真係都要面對現實。咁呢隻咧就148000蚊，咁我覺得。即係呢啲啊，我唔敢講話好，即係好多人未必個個人會認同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玩。細佬我自問咧，好少錶一隻錶咧會擺喺度幾年咧，都仲會 keep 喺度，都冇諗過賣。咁啊 Grand Seiko 004 Chrono 嘅，依家仲有新款出嘅，但係30-40萬一隻，我都想買，其實都，但係二手都要20幾皮，咁我覺得。我買唔落手咯，呢一刻暫時啊，咁啊，但係我相信都有可能會買嘅。見到嘅話，嗰時成日行個銀座，見到有600-700萬日元全新，真係唔捨得買。但係你唔捨得買還唔捨得買，嗰一排佢又賣晒，又冇咁啊，唉冇計㗎啦，呢啲嚇隨緣啦。咁呢隻咧齋錶乜都冇，148000蚊，咁啊隻錶。以一個哇 Grand Seiko 金唔使多講啦，其實呢啲又係啊，就係個淨係金嘅含量都過10萬蚊㗎啦都嚇，148000嚇，咁非常非常少見㗎啦嚇，咁啊好金嘅講晒啦喎，5隻啫噃，6號啦嗱，今集啲鋼都好高水準㗎，其實都嚇6號。IWC 嘅 Vintage Collection 啊，咁啊一個咧 Vintage Collection 嗰時講過啦，粗略講過啦，有6款嘅。咁今集咧就揾嚟隻 Akitama 咧44mm 嘅直徑啦，咁啊一個佢復刻翻第一代嘅 Akitama 嘅樣式嘅，咁啊透底嘅，咁啊配一條咧代用嘅膠帶，原裝嗰條係尼龍皮帶嚟嘅，咁我覺得換條膠帶好啲啦，我覺得即係你可以即係自己配嘅啫，呢啲冇乜所謂嘅，配條膠帶始終係潛水錶，但係以前嘅潛水錶就唔係皮，以前冇膠啊嘛，以前啊，咁啊呢個咧仲要係咧自家機芯嘅呢隻嚇，嗰個就好少人會講呢啲咁嘅嘢啦，咁啊。呢個成個 History Collection 其實咧，即係 Vintage Collection 啦，即其實都唔係話咁賣得嘅。不過真係禾稈金珍珠，我覺得佢個做工嘅各方面咧係好優質、好優勝，亦都唔比而家嗰啲差。呢個錶仲有最驚喜嘅地方，個價錢22,500蚊，單錶冇任何配件，代用全新帶原裝原裝。針扣 IWC 不鏽鋼針扣，22,500蚊自家機芯嘅 IWC， 我相信冇任何款你可以買到嘅嚇。咁呢隻潛水錶兩粒的係咩咧？呢粒有鎖嘅，就係嗰個 crown 啦。呢粒咧就單向旋轉扭內圈嘅。咁啊呢個設計其實以前已經用緊㗎啦，咁依家復刻翻咁解嘅啫。其實就嚇咁啊，成隻錶狀態極佳嘅，我覺得嚇咁啊22,500蚊呢隻嚇 IWC Akitama 3231。型號叫做好，跟住7號嗱呢隻又係有段估嘅，呢隻咧會拍條片，遲啲會出嘅啦。Zenith 啊叫做 Chronometer Tab CP2，呢隻咧係一隻復刻版啊，早幾年出嘅，型號0322404069，限量1000隻嘅啫。60年代嘅時候咧，意大利海軍咧同 Zenith 咧訂製咗2500隻嘅派樂錶，就係呢個樣式，咁啊將佢復刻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當年係手動嘅，咁依家咧就變咗自動嘅。60年代嗰陣時，其實 LP Model 都係60年代尾先有啊，嗰隻古董應該就唔知咩機芯嚟㗎啦，咁我都冇去考究。咁啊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、跟翻以前嚟講咧都係大尺寸Top，即係其實咧有啲似 Top 系列嗰啲啊，部機嘅 Top 系列，咁啊部機 Top 系列細隻啲啊40啦，咁啊其實大家都係相若年代嘅嘢啦，咁但係呢就係完美復刻翻，又係43mm，你上網睇到啲古董其實個樣係好似嘅，咁啊一個單向旋轉嘅雙向旋轉嘅外圈啦，即係同 Top 系列一樣啦，咁啊自動嘅冇 date 嘅，咁啊原裝嘅膠帶，原裝嘅接扣，咁啊戴上手，我覺得係復古味道極濃啊呢隻錶，咁呢隻錶咧限量1000隻，咁其實真係細路都係喺日本揾啦，香港其實好少呢啲錶嘅，買得新嗰啲人亦都唔會咁易放出嚟，咁啊定價係61,900嘅，咁依家咧就
有卡冇盒，29,000蚊。咁隻錶咧係2023年標嘅，應該冇記錯3年保用，仲有極短嘅保用時間啦嚇。咁啊，因為2月標嚟嘅，仲有個零月啦嚇。咁啊，有卡冇盒嚇，咁啊密底嘅呢隻就嚇，咁啊係咯 con 呢個係即係譯翻英文即係 chronometer Type CP2 咁解啦嚇。咁啊29,000蚊。29,000蚊7號，講多次型號0322404069，咁香港條街好少見呢隻錶嚇。好，跟住 last one 啦，咁呢隻咧，呢隻最多見㗎啦，不過我見狀態好靚，咁啊攞埋翻嚟啦。咁啊 IWC GST 啊3707-03 40mm 直徑 Titanium 嘅 T dial 嘅嚇，黃字黃針嘅，啲針都係黃嘅嚇。可唔可以放大啲俾大家睇清楚先？但係微黃，由於齋錶嘅關係啦，嗱微黃大家睇到啦，好靚嘅嗰個 condition 嚇。咁啊微黃我相信都係啲2000年頭咗嘅嘢啦，即係 T dial 最尾期嘅產品啦。個殼亦都係極靚，條帶又夠長喎，有18cm，咁我帶都長好多㗎啦。第一代嘅快拆錶帶嚇，哇其實都18.23都有㗎啦，我保守啲啦，係咁啊18cm，咁啊單錶冇任何配件，19,000蚊。咁可能有啲朋友成日話阿基呢嘢唔夠平啦，真心講我從來冇話我啲嘢超平，即係有啲嘢我自己覺得平，但係有時都要。即係唔係話就係平嘅，我都要個狀態同埋隻錶結合得到先得㗎。即係有時哇，你係死平，但係你殘或者有瑕疵嘅咧，咁當然啦，顧客係有權選擇嘅，就自己衡量下。咁我覺得就一分錢一分貨啦。以咁嘅狀態咧，其實就我覺得對得住個價錢有得㗎啦嚇。咁呢隻都係平嘅，老實講，仲要 T dial。如果其實 T dial 咧同埋普通嗰啲針咧，應該 T dial 貴少少嘅。不過依家呢啲唔係主流嘢啦，咁啊相對於係低水。其實以前我啱啱識買手錶嘅時候，90年代咧呢啲錶鈦金屬好少人買㗎，即係嗰陣時普通買鋼嘅多啊，鈦金屬貴一截出嚟嘅，咁貴一截出嚟又好似黑掹掹咁，但係即係當然啦，依家啲人係玩到冇嘢玩，咁確實好多牌子做鈦，咁依家就輕身好多啦，佢戴又舒適啦，咁同埋即係物以罕為貴，條街係少好多㗎鈦金屬嚇。咁呢隻咧就19,000蚊，嗱咁啊介紹晒啦，8隻錶，咁啊喜歡嘅 WhatsApp 打俾我61804313，61804313，咁就過幾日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